好啦，大家好，呢度咧就係深圳嘅洪湖公園啊，咁啊影下秋天嘅洪湖公園啦。呢啲咧一盤盤嘅咧就應該係荷花嚟㗎。嗱，呢啲一盤盤嘅咧就係荷花嚟㗎。好啦。向前面飛啦！嗱，飛低些少啊！呢度開始係咪有荷花啊？呢度，咦，有個小火車喎！啊，鬆近影下啦！洪湖公園有小火車嘅咩？以前都唔覺有嘅。好啦，飛返低啲先。好啦，我哋繼續飛啦。嗱，呢度有個艇喎，呢度。碎碎濕濕咁樣啲荷花。好啦，我哋另向埋呢一邊咧。就可以去到芙蓉橋㗎喇，向呢個方向行。哇！呢條咩橋嚟㗎？呢條飛低些少先啊！嗱，影一影啲人行啦，有人行過呢條橋。好啦，繼續飛啦！我哋經過條橋啦。有個圍欄喺度啊！好啦，升高些少。由呢個過，呢度有橋仔。
睇下呢度咩橋嚟先。好啦，呢度飛住過去先。咦，有啲人我都收埋去影一影啊！有人喺度打卡啊！攞個相機，攞個大相機影相啊！梗係好啦，大相機。好啦，飛過去先。好啦，呢度升翻高些少啦。嗱，行呢邊啦，右手邊呢邊啦。呢個咧芙蓉艇喎。嗱，我哋圍住個芙蓉艇轉個圈啦。好啦，跟住繼續行咧就係芙蓉橋啊！呢個芙蓉橋啊呢度。影下條芙蓉橋啦。好啦，我哋過埋芙蓉橋咧，再行多少少咧就好返轉頭啦。好啦，呢度咧就影下呢一度啦。呢度都有條橋㗎。我哋低飛些少啊！荷花開，灰熊去影。好啦，我哋喺嗰個芙蓉橋嗰個過啦。好啦，回程㗎啦。行呢邊。呢個咧又唔知咩橋嚟喎呢個。啲荷花好茂盛嘅時候咧，呢度企滿人㗎。呢家冇啦，即係有幾個人喺度行嘅，影埋去睇下啦。秋天嘅洪湖公園啊，有個兒童遊樂場喎喺度。
梗係好啦。啊，有鴨仔玩係嘛？梗係正啦。好啦，我哋由呢度飛過去睇下點樣。啊，頭先嗰個兒童遊樂場啊，就喺呢度嚟㗎，前面嗰個。好啦，呢個橋咧又多幾條友嘅喎，咁嚟影下啦。嗱，由大門口嗰度入嚟咧，跟住咧就轉左咧就會見到呢條橋㗎啦。跟住放下飛機，公園都拉下車。好啦，我哋回航啦。幾靚啊！洪湖公園嘅呢個園林美景係嘛？